前同我合作拍《談情的價值》嗰位導演啦，阿星啦，咁佢就好中意我啲歌嘅。咁佢拍《談情》嗰時就同我講，佢話Kelly 啊，其實咧你有首歌《最愛演唱會》歌詞最後嘅一句，我願鳴謝你而不想說後悔。佢話呢一句不如你直頭整一首歌係直頭係呢句歌詞噶啦。咁同埋佢又不斷咁樣鼓勵我咧，同一啲新生代嘅歌手合作啦。咁跟住今次就揾咗個家謙去幫我即係寫首新歌。收到家謙呢一首歌咧，佢自己本身唱咗個 demo 噶啦。跟住我就聽其實呢首歌真係要喺個空中嗰度飄住咁唱，好輕好舒服嗰種感覺啦，加上配合埋嗰個詞啦，咁啊覺得其實首歌又唔可以唱到好 sweet 啦，咁又唔可以唱到好 sad 啦，咁我就自己諗下不如用把聲係好似係 to be continued 咁樣嘅待續嘅聲線，好溫柔咁，好似喺嗰個星空上邊唱歌咁樣咯，個感覺咯。呢一首歌最中意就係也許疲浪中凋謝，靈魂不凋謝，即係雖然個外殼係會凋謝，但係個靈魂永遠都喺度啊嘛。同埋用呢一首歌去鳴謝我啲歌迷咯，係咯。MV 咧我自己咧就飾演翻自己，Kelly 陳慧琳一個偶像嚟嘅，咁就邀請到一啲實力派嘅演員啦，咁啊有 Fish 啦，有公姐啦。Fish 咧就係飾演我嘅歌迷。佢細個嗰陣時咧就已經跟我噶啦，咁佢就寫信俾我，講啲難題啊各樣啊，咁我就幫佢解決咁樣啦。咁跟住到佢大個啦，又遇到啲問題，就又寫一封信俾我，咁我又回覆佢咁樣咯，就係呢種同 fans 嘅關係咁樣咯。好意外係可以拍到 Kelly 嘅 MV 啦。其實呢個 MV 有我嘅細個版啦。佢嘅細個版就係我細個嘅時候 exactly 嗰個年代睇薰衣草咁靚女嘅一個角色，就會特別去留意呢個女仔咯。今年好特別啦，30週年嘅演唱會，我都長大咗咁多啦，佢個樣同我細個嘅時候睇係冇變過。Kelly 佢好似比較神秘，佢唔係會成日會出現喺大家面前，咁但係佢久唔久出嚟，跟住就點解冇變過嘅？咁做完呢隻歌，咁啊都好滿意嘅。我唔知點解，我覺得呢個 demo 都有一種感恩嘅感覺。咁啱不謀而合，佢有一啲好輕嘅處理，幾中意佢嗰啲聲，旋律走向同埋個 range 又好似幾適合咁樣去發揮。produce 嘅時候我就幾清晰個方向，我覺得係應該用咁樣嘅approach take 佢呢一類嘅聲。